你講。我係琴日連過你㗎。咩事？琴日咧話我家公咧，話我家公咧同嗰個我侄女捉個蟲嗰個啊。咁你琴晚咧，我老公琴晚翻嚟啦，我就同我老公亦都問咗我家公。有冇捉蟲啊？我今日咧已經約咗我而家我大嫂問你有冇捉過蟲？係，冇啊，我家公佢話冇啊。冇捉蟲係咪？係，所以話係琴日嘅話，好多人都話叫我大嫂一齊上嚟，所以我今日嘅話約咗我大嫂一齊上嚟溝通下。冇嘅，咁因為我哋報案，如果查出冇事咪得咯咁。我諗住叫佢同阿小賢姐姐你一齊同我哋一齊溝通下咯。溝通啲乜嘢？咁既然冇捉過嘅，咁我家公係咁講，但係我大嫂佢話佢報警咯，我話我哋可以再嚟調解下，睇下小賢姐姐呢邊可唔可以幫我哋調解下。因點條件啫？咁其實啊，我老實講啊，咁其實報咗案，如果佢冇做過嘅，有咩事啫？有乜問題啫？咁樣係啊，但係我都想大家搞清楚咯呢件事係咪？你約佢定係我約佢啊？你約佢係咪？我約咗我大嫂嚟一齊連你咪，你陣間連下佢啊！你依家幫我連一連佢啊！佢喺度等緊。我有2個人連咗上嚟啊！你等下我。哦，好啊。喂，喂，係你好。你好啊。你係邊個？係咪我姑仔叫我上嚟呢度啊？係咪你呢度啊？係。佢依家人呢？你出聲咯。係大嫂，我喺度，我話叫小賢姐姐同我哋傾下。傾咩？你而家想點傾啊？仲想點傾？係咪誤會咗啊？有咩誤會啊？你叫佢講啦，咩誤會啊？咁琴晚咧我都問咗我家公，佢話咧佢係冇聽唔到你講嘢，冇乜嘢。冇乜嘢啊？你話冇乜嘢啊？佢話冇掂過嗰個侄女。我家公話後尾咧就我家公就咁講，話我侄女飲咗啲汽水咧整濕嗰條褲，佢去攞我女嗰條褲咧俾佢換，帶佢入房話幫佢洗下。你家公幫佢洗定係佢自己洗嘅？我家公話帶佢入房。邊個幫佢洗嘅？佢自己洗定係你家公幫佢洗嘅？咁我家公就冇講喎，佢話佢帶佢入房嘅就帶佢入房，又係幫佢洗咯。咁即係幫佢洗係咪？你家公幫佢洗係咪？係啊。就係洗咁簡單，仲做咗咩？你有冇問清楚佢啊？佢話乜都冇做啊。咁係咪啊，大嫂？乜都冇做，我幫佢檢查，你以為佢係邊個啊？檢咩查啊？檢查啲乜嘢？佢嗰個正一老淫棍嚟㗎，佢叫我女入去啊！佢話我女啊，嗰度可能生蟲啊，叫我女瞓低喺張床，除埋條褲，擘開腳俾佢睇。我女開始肯定唔同意啦。雖然佢細個，但佢都知道怕醜㗎嘛。但嗰個老淫棍啊，佢話攞啲嘢幫我女查下，如果唔係嗰度啊會俾啲蟲咬啊。係咪？你家公有冇講過？你家公有冇講過？阿姑仔，佢話冇講喎。我問佢，佢冇同我講話，佢講過有蟲啊。佢話佢濕立立，驚佢過敏，又幫佢洗。咁好洗啊！我女佢係咁同我講喎，大嫂。我同你講，我女乜都同我講晒，我女以為係真有細路仔，佢梗係驚㗎啦，佢咪瞓低咯。嗰個老淫棍啊，就用隻手喺度玩我女嗰度，仲用隻手篤咗入去啊！我點解咁講啊？因為我帶我女去檢查，嗰度係紅晒、腫晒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咁你自己講啦，阿姑仔，係聽唔聽到？我想問你，你依家仲有咩好解釋啊？點解去檢查會紅咗、腫咗啊？你話佢乜嘢都冇做啊嘛？咁我家咩檢查啊？檢查啲乜嘢啊？檢查啲乜嘢啊？我帶咗個女去檢查啦，去檢查到下邊都腫晒、紅晒啦。你話你嗰個老淫棍啊，佢做咗啲咩啊？你知唔知我女當時點講啊？佢話嗰老淫棍直接用隻手去搞佢，搞到佢好痛，仲要幫佢查嘢，仲唔知啲咩嚟嘅。佢話查完下邊就好痛，佢就驚啦。嗰個老淫棍啊，點樣嚇佢啊？佢話可能有蟲入咗去啊，到時會咬爛佢嗰度。你話邊個細路仔聽到唔驚啊？佢仲同我女講，先幫我女洗乾淨，然後用個嘴啊幫我女啊將啲蟲啜出嚟啊！你話佢核唔核突啊？我同你講啊，你好，小袁，係你好。哇唔得，聽到我隻耳都爛啦！我尋日上過嚟噶啦，我點解會上嚟咧？我就係我每次上嚟咧都係為咗小朋友噶，有小朋友受過呢啲嘢咧，我就頂唔順，我要上嚟噶啦。
所以你話你個家公，喂，你話你個家公話冇，邊個賊做賊話自己係賊㗎？咁佢係咁講啊嘛，等陣先，佢話就係幫佢洗下，幫佢搽咗啲藥。我想講句，我知佢咁樣嘅行為肯定係可唔可以唔啱再講落去啊？直接去報咗佢得唔得啊？一定要報啊！一定要報啊！唔係啊，可唔可以唔講落去啊？好辛苦啊，聽得。但係你個做新抱嘅啦，點解唔講咧？你個做新抱嘅，你點可以咁樣歪曲事實㗎？你仲冚住呢啲嘢做乜嘢啊？我同你哋講啊，如果事啊，但係佢同我發過誓，佢絕對冇侵犯過正嘅。男人發誓啊，豬乸都會上樹啦。你同我講嗰時喺佢口中講出嚟，我真係聽到真係腳都軟埋啊！我個女啊先至7歲咋，我打電話俾你，因為你係我女嘅姑姐，我以為你會企喺我呢邊啊，協助我幫我懲罰嗰個老淫蟲啊！阿嫂啊，唔使講咁多㗎啦，直接去報369啦，佢好大罪㗎呢個。但你知唔知啊？我將呢件事話俾我姑仔知，我姑仔第一句叫我唔好衝動，我衝動嗰啲人有你唔好講得咁難聽啦。佢尋晚成晚都幫住佢老爺話一個誤會，佢老爺冇做。我肯定要報，但係我都要上嚟講，我要全世界人都知佢哋有幾咩心，係咪？你唔好講翻以前啲嘢咩，借幾廿萬俾人啊！而家講緊你個家公點幾惡心啊？你話俾我知啊，點幾惡心啊？一個7歲嘅細路女啊，點可以落得手啊？80幾歲啊，你個家公幾歲啊？幾歲啊？咩80幾歲？佢又話60、70歲嘅咩啊？陳話佢家公7、80歲啊，又多病又高血壓啊，60、70歲啊！你回放啊，佢7、80歲嘅佢講60幾歲啊？60、70歲，60幾70歲。好唔好講呢個歲數唔好拗。總之幾多歲都好，都唔應該落一個7歲嘅細路女咁樣落手，仲用手指伸入去喎。哇！呢個好過分啊！阿嫂你唔使同佢傾啦，直接報369啦。打電話叫你講，都話係可能又係誤會咯，係咪先？仲有唔會？驗傷都驗到出嚟啦，仲有唔會？你話邊有咁嘅人嚟㗎？係啊，冇侵犯，仲話冇侵犯，塞隻手指入去仲話冇侵犯啊！即係侵犯先係大罪，呢啲又唔係侵犯到啦咩？阿嫂啊，你不如嗌你老豆咧撩下佢啊，等佢唔係侵犯啊嘛，等我嗌你老豆去撩下佢啊，攞開手指撩下佢，跟住攞個嘴巴擠落去啊！咪就係頂你個老味肺啊！真係，我真係冇諗過自己大佬個女都唔幫，走去幫我家公罪人個家公走去幫，可唔可以冷靜啲？我哋冷靜啲，你講啊，冷靜啲點講？你講。我唔係話我個老爺唔啱，佢嘅行為係唔啱，我同我老公亦都批評咗佢。批評就夠點批啊？點批啊？如果真係有侵犯嘅話，咁我哋就會佢就肯定要負責，係咪先？啊！點樣為之侵犯啊？嚇？點樣為之侵犯？我想問。呢位阿嫂啊，你使乜同佢傾啫？照報係㗎啦，使乜同佢傾？係啊，直接報369啦！你有驗傷啦嘛？我就諗住親戚傾啊，同佢講聲啦，係嘛？點知啊，佢啊得啦，講咗得啦。咁唔係一講咗啦，已經講咗得㗎，同講聲得㗎啦。大家都冷靜啲，咁去傾係咪先？佢仲話你一輪咁講，一輪叫你唔好報警，我諗住叫你唔好報警，開開心心過嗰年喎。你聽我講，姑仔你係咪先？姑仔你係咪唔捨得報你家公啫？你係咪你老公係咪？如果佢有真係，如果佢有你老公冇嘢做，你家公唔料你唔舒服係咪啫？係咪想解決問題？而家就369解決問題。佢冇做，我哋都唔可能話報到咩，係咪先？嗱，哇！你依家口同鼻拗，你而家仲話你家公冇講？聽真係啊！而家口同鼻拗，等369嚟到做評判，邊一個有做，邊個冇做，好唔好？阿嫂你即刻報369啦，仲等？唔好等啦！我已經報咗啦，你咁樣人身攻擊我咯！得啦，報咗得㗎啦，報咗搞掂㗎啦，唔使傾㗎啦。我嚟講句啊，你又講下。嗱，咁多位等我講句嗱，唔好嘈嚇，我哋係解決問題嘅。嗱，阿嫂，我同你講，你點解同你姑仔講？你姑仔有乜嘢資格嚟同你講？係啊，都係369揾佢加工啦。阿嫂，你傾乜？即係上嚟做乜？即係嫂，你同你姑仔傾乜柒？我想問你，直頭就去報369，講咁多做乜？好啦，我就同個姑仔講，你上嚟解決唔到問題嘅，我哋任何一個人都幫唔到你解決，只有369。有冇屈你家公？369就知道噶啦。我哋講咁多冇用噶，口同鼻拗。講啦，即係講369就係啦，嫂。件事都未搞清楚，我琴日都講未搞，佢搞啊，肯定369未搞，大嫂你講咩嘢？大嫂，大嫂你講乜嘢？大嫂，我同阿嫂講，唔好嘈，我同阿嫂講，阿嫂，你關你姑仔咩事啫？嚇，傷咩嚟啫？同你姑仔。係我。如果係嗱，聽我講，阿嫂，為母則剛，俾我啊！為母則剛。
件事你係為咗你着想就唔需要同你姑仔講，直頭自己報369就係啦。我幾咁核突啊，幾咁醜陋啊！佢哋屋企啲人啊，成家人都係咁樣噶。你唔好講呢啲嘢上嚟，講呢啲冇用，就係講嗰件事，直頭去369，講咁多做乜柒啫？你諗下係咪啊？同你姑仔商咩量啊？你姑仔又唔係當事人。我已經報咗啦，我一早已經報咗啦。得啦，咁就講使乜講嘢啫咁樣？咁佢而家上嚟啊嘛，我使乜驚佢啊？使乜上嚟啫？阿嫂，你睬你姑仔托死咩？你哋個個都話叫我阿嫂上嚟，所以我今日我咪叫佢上嚟咯。你琴日個個都話叫佢上嚟咩？關你咩事啊？你係咪當事人？等陣先，我有個問題想問一問啊。其實嗰個姑仔係憑咩身份上嚟問呢個問題，要和解嗰啲咁上下嘅問題？我想問下佢憑咩身份？鐘仔，我講俾你聽啊，鐘仔，因為代表佢家公，因為佢老公唔想報，因為如果佢老公靜一靜，平常心你講，靜一靜先得唔得？死都唔俾報。阿小姐，我落兩個俾金雞仔上嚟，我落俾金雞仔上嚟評論。你講。你仲想有咩講啊？我想問你仲有咩講？其實咧，我想問下呢阿嫂落去啦，唔使睬佢啦，阿嫂落去啦，唔好同我睬做乜嘢先得㗎？唔係啊，金雞你講。知道佢哋屋企啲人幾咁核突啦，佢啊成家人都係咁樣嘅人嚟㗎。唔緊要，我想問下啫。我想問下姑仔，點解你咁維護你個老公個老豆嘅，即係家公係咪？咁佢係我老公嘅老豆，唔好講呢樣嘢係咪先？我想問下我係一家人點解咁維護佢先但係咧，其實你點解我哋唔係自己都知道嗱，我咁我哋想問下，要搞清楚你聽我講先係咪？你聽我講先，琴日咧我都聽到你講嘅嘢㗎啦。其實你自己都懷疑你家公咧係有啲問題嘅，但係咧唔知點解你硬係都要維護佢，唔係因為你老公講，係一定有其他事情，所以你咁維護佢嘅啫。第二，我想問下，如果你今次唔去報369，或者你想和解嘅話，你敢唔敢下一個係你個女？其實你自己都驚喎。冇可能啦。可以啊，換位思考啦！你自己處，如果係你會點啊？你都係人哋阿媽嚟㗎。我真係唔明肯定唔可能㗎。係女㗎啦，其實係嘛？其實阿俊仔都講咗㗎啦。佢都唔其實點解會，肯定唔會傷害我個女啦。我真係唔明點解你做代表嘅？點解你咁維護你家公嘅？我老公叫我揾人，我老公叫我去解決下呢啲問題。咁咪你老公上嚟咯？點解你上嚟嘅？所以我話去揾下娟姐姐，睇下可唔可以肯定唔係啊，肯定唔係呢個問題，係你自己講呢個仔，我都估計咧係應該係個家公有啲利益咧俾咗佢哋嘅，所以咧繼續喺度幫口嘅啫。嗱，俾咗你兩公婆。第一個問題就係佢揾咗佢姑仔講呢個問題，即係佢信個姑仔，佢先講俾佢聽呢個問題嘅啫。咁但係點解個姑仔會走上嚟講呢個問題咧？點解我俊仔，我唔係咁樣諗，我反而覺得諗咧，基本上個家公咧，佢知道個家公係啲品行噶啦，只係咧佢家公俾咗啲着數佢哋兩公婆，所以先係佢先作出維護嘅啫。因為我家公將啲生意俾咗我老公，而且我自己亦都幫我將我啲錢攞咗嚟幫我外家，亦都幫到幾廿萬，係咪先？我都希望呢啲事咧唔好唔使還㗎，搞到幾廿萬唔使還㗎。我就係問下你淨啦，係見到都要10幾萬啦。即係話俾我聽，你唔使還㗎係知道件事，你係知道件事啦，係咪啊？你基本上你認同咗你認同咗阿嫂嘅嘢啦，係咪啊？咁我咪想同我個嫂搞清楚先，因為我琴日同佢打電話嘅時候，你唔使搞清楚㗎，唔係你哋話事㗎。我聽埋我講，呢個姑仔唔使你話事㗎，直接報369咧，還你個家公清白可以㗎啦。你認為你個家公啱嘅話，第二我係想講，你係知道嘅，你係基本上你認同你阿嫂講嘅嘢㗎，只係因為而家上你嘅咩生意啊、借嗰啲錢啊，所以你繼續維護你家公嘅啫。但係你咁樣做嘅話，你覺得自己良心咩？搞唔搞清楚唔係你話事嘅，係啊，係369話事㗎。你咁樣上嚟嘅話，你咁樣幫嘅話，你幫你個家公嘅話，你知道件事嘅話，你覺得你自己良心咩？呢個姑仔你自己問心啦，你自己有個女㗎，下一個可能就到你個女㗎啦，唔好話冇可能啊！首先嚇金吉仔嚇，你唔好咁斷章取義。我哋屋企幫咗佢哋幾多，佢知道，我哋大家都知，所以我將呢件事我問你，咁佢幫咗啲係咪唔使還？幫咗啲係咪唔使還？唔使還，唔使還。你有冇聽過？你有冇聽講過？你講下寶寶，你又講下寶寶。你有冇聽過呢啲説話？我數還數路人路。本來嗰日就已經報警㗎啦，係咪先？到今日都仲喺度嘈咩啫？如果發誓能夠解決到嘅問題，仲要369嚟做乜嘢先得㗎？你想解決嘅問題就必須要報369就解決晒。意思即係話了解嘅事實嘅真相，369就可以幫你解決㗎啦，係咪先？我已經報咗啦，我琴日已經報咗㗎啦。你報咗嘅話咧，就唔使喺呢度再去同佢去拗，同佢去嘈啦。係咪？其實咧，亦都係嗰句啦。因為369會識得去處理噶嘛。我講嘅係咧，姑仔，其實你自己知道咩事㗎，你都知道發生咩事㗎。你因為咁樣事情，你揞住自己良心咧，你真係我唔知你點樣教下一代咯。我就係咁樣答你。我相信佢家公係，佢知道家公係一個慣犯嚟嘅。一定知，佢根本就知。我真係呢個女仔亦都唔係第一個受害者。
你如果你咁樣揞住自己良心嘅話咧，姑仔，不停咁打電話俾我。其實咧，首先報369一定係可以咁樣做啦。既然係一定要做啲嘛，同埋就算唔係呢種人，我哋都好清楚。我問你啦，我問你一句，佢唔係呢種人啦。我問你一句，唔係呢種人啦。唔係呢種人嘅，咁佢點解會絕從啊？成件事都未搞清楚，你就咁。咁人哋嘅女仔都咁講啦，咁佢冇理由無啦啦話要幫你絕從369噶。幫你解清楚，369絕對會還你一個清白。你有冇絕過蟲先？你有冇俾佢絕過蟲先？咁佢話冇啊。咁你咧？你有冇生蟲啊？不如咁講啦，姑仔。佢話冇唔代表真係冇嘅喎。個姑仔，就算佢話冇都好啦，你係咪真係信係冇啊？你自己問你自己良心啦，不如你真係問下你良心啦。你講。咁我就等我講句啦。其實個姑仔點解喺度所謂勸和咧？其實佢自己都好清楚呢個加工咧就一定有做過嘅。冇錯。如果冇做過嘅話，369啊直接放咗人啦，係咪啊？仲使勸咩和啫？勸乜嘢？唔係你講話冇就冇噶嘛。如果係冇嘅情況底下，你加工使要而家咁樣咩？仲有啊，你講啊，姐姐，你自己都係做過女嘅。已經做到不錄啦。仲有啊，朱啊，我都想講咧，仲要同你講啊，呢個姑仔其實咧，除咗呢件事之外咧，一定有先兆嘅，你個加工唔會無端端發生咁嘅事嘅。之前咧一定有發生過嘢，你一定知道嘅所有事情。佢肯定見過，我同你講緊乜仔？呢個姑仔應該係有見過佢阿個老爺。啱先嗰個邊個講啊？都話佢係慣犯嚟啦，有可能係。唔會無端端發神經啊咁樣做嘅。我已經你講過㗎，具體你自己睇下，你自己聽下啦。琴日我都講啦，佢都話佢係冇做過。大家我你個女咪交俾警方咪得咯，交俾差佬咪得咯，有冇做過？咁其實有冇傾咧？警啦，係咪先？佢已經報咗啦，佢已經做咗。咁你上嚟做乜嘢啊？既然都報咗啦，咁你上嚟勸乜嘢啫？勸乜嘢？咁你話佢有咩意義咧？我就唔想我問你哋姑仔啦。等我哋等我369還佢清白係啦。如果佢係冇做過嘅情況底下，同埋呢個姑仔，我上嚟我淨係想叫我大嫂算咧，係咪先？大家好，大家冇錯，大家冇錯，係咪先？大家冇錯，我買咗重點，阿嫂，我想問你個女去玩咧，係你送過去玩嘅，定係佢嗌你個女過去玩㗎？佢過嚟接我女過去㗎。嗱，我相信嚇，入邊有警棍嘅。有咩警棍啫？你大家有冇諗到啊？係呢個姑仔佢車個係小朋友帶個侄女過嚟玩㗎。佢係好正常，係咪先？你冇屈得就屈啦。唔係應該問阿嫂，即係個姐姐，你個姑仔之前有冇話去接你個小朋友去佢屋企玩過㗎？有冇咁樣嘅情況㗎？佢有幾可啊？通常都我送過去啫嘛，佢叻事啊，佢啊，呢間人啊非奸即盜啊！咁好心啊！我同我朱茵諗嘅嘢係一樣嘅，我同我朱茵諗嘅嘢係一樣嘅。即係你所以咧，佢係你哋好亂啊！我都冇咁咩講過，噏得就噏，係嘛？唔需要你講，反正經常嘅事啦，係咪啊？唔係啊，你想點處理啊？咁其實你想點處理先？我問你啊，阿姑仔，你想點處理？我淨係話息事寧人，大事化小，係咪先？如果你個老爺冇做過嘅話，息咩事寧人啫？369會還你個老爺清白㗎啦，關咩息事寧人啫？嗱，阿姑仔，我講埋呢句咧，我又落去俾其他人上嚟啦。我唔理你點樣，369一定係做噶啦，告就一定要告噶啦。總之你想話你嘅加工清白咧，就照做噶啦。但係我係想講，你個加工一定唔係一次，同埋你一定係知嘅個姑仔。呢個姑仔希望咧你回歸，你聽埋我講，回歸翻你嘅正道啦，唔好埋沒你自己良心。你仲有下一代噶，你諗清楚。如果你咁樣做嘅話，你下一代點算？係受你嗰啲嘢噶，你自己諗清楚啦。我講完啦，落去俾人，我俾其他人啦。唔該晒，小人姐姐。依家又未侵，依家又冇侵犯係先。最麻煩係我嫂同我侄女入到咁多人，咁多個時間。阿個姐姐，你上嚟做乜嘢啊？該講嘅你警就報咗啦，該講嘅講咗啦。佢無非啱啱都講咗一樣嘢，息事寧人啦。佢自己無非就知道肯定有事。如果冇事嘅話，清者自清就係咁簡單。冇做過嘅話，難道369會屈佢咩？冇可能噶嘛。喂，倒數第一咪。我頭先聽到啊，邊個話咧？佢話係佢過嚟車你嘅女過去嘅係咪啊？係啊，係啊。問佢啊！佢以前唔會咁好㗎係嘛？佢專登車你個女過去㗎係嘛？我啱啱咪問咗啦一陣，佢之前係一直都係呢個姐姐送過去呢個姑仔度嘅，今次係佢個姑仔你重複幾廿句，白痴都肯定背得出嚟。你過去啊！你而家即刻去警局嗰度咧，補翻個口供喺度啊！你話佢專登開車過去車你個女過去啊！呢啲都唔咩？呢啲小事，平時都係咁樣嘅做㗎啦。噏得就噏，咩意思啊？阿嫂啊，咩事咧？係咪先？阿嫂。我頭先咪問佢係咪佢過嚟車嘅？你話係呢樣嘢，你有冇同差佬講？你有冇同阿369講㗎？我講咗㗎啦，全部都做晒筆錄㗎啦。即
係你講咗係你嘅姑仔特登過嚟車你個女過去嘅係咪？佢之前冇咁好死嘅喎，佢之前係絕對冇咁好死過，係專登車佢過去之後先發生呢單嘢嘅喎。叫佢車啊！佢我家公佢都話冇搞，阿珍你點解要將啲事搞到咁大咧？係咪？你係咩目的咧？一米呢個阿姨，我同你講，你麻煩去讀下刑法啦。你知唔知咩叫做違乜嘢些啊？你知唔知啊？你知唔知你家公要判幾耐？個7歲嘅小朋友個10碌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但係佢有冇唔關我事，佢有冇搞，佢都話冇啦，係咪先？佢唔係冇人有冇關差事咩？你真係冇讀過書就冇讀過書，你好凄涼啊！你知唔知你冇讀過書啊？你以為你阿老爺嗰度嘢入咗去之後先係咩㗎？你以為佢碌嘢入咗去就係㗎啦？你就唔嗰碌嘢入去就係咩事都冇㗎？我舉手。我都冇參犯。佢啊，佢老爺入咁親唔親民唔係你講，親唔親民唔係你講，係369講。我同你講呢個7歲媽咪，7歲小朋友呢個媽咪，我問你，7歲小朋友呢個媽咪，我問你，你係幾時報嘅警？我琴日已經報咗㗎啦。我想問下你老公咩態度？我老公肯定就唔肯啦，肯定就要攞翻個公道啦，係嘛？點？我想問你點解咧？呢個女嘅你阿姑仔成日都話你哋屋企欠佢嘅，你究竟欠咗佢啲乜嘢？我欠佢乜嘢？無非就同佢借咗啲銀紙喺屋裝修啫嘛。我冇話唔還俾佢喎。我老公話一定要報啊！我老公都話佢個妹啊講嘢，佢妹就叫我唔好嘈啊，息事寧人喎。你呢個阿妹咧，我同你講啦，你呢個阿妹係個鬼嚟嘅，佢同佢老爺有一腿，跟住又車埋你個女過去俾佢玩啊，肯定佢同佢家公有一腿啊，你信唔信啊？咁你都唔知。你哋講啲咩嘢嚟㗎？咩都你點解我話俾你聽？你真係咩人嚟㗎？我同你講，你唔好話我篤中你啊！我同你講，有邊個你個侄女嚟㗎？你知唔知有邊個唔錫自己嘅侄女嚟㗎？你阿哥個女嚟㗎？你問下天下個姑姐啊姑媽，有邊個唔錫自己嘅侄女㗎？你係一個人渣嚟㗎你啊！你哋咁樣屈得就屈啦你。你保證同你老爺有一路嘅嗱，你如果你稍微有少少道理，你就喺度咩㗎啦？咁你老爺食咗你就算啦，你一個7歲都話佢係整濕咗，佢幫佢洗，咁冇帶人，做乜話細蚊仔？你點樣同佢講？我想問下你啊，點解報咗369？誒阿媽咪，呢個7歲小朋友呢個媽咪，我想問下你報咗之後點解仲未捉佢嘅？係佢依家要我上嚟講啊嘛，要我點樣過嚟啊嘛，一直要。你報咗未？你確認你報咗未？唔好嘈，你確認你報咗未？我報咗啦。咁點解仲未捉人嘅？你哋係邊個事㗎？點解仲未捉人嘅？係呢個要保密，我唔依家喺度唔同你哋講得咁多㗎啦，我已經報咗㗎啦。應該係啊，你問下可怡，佢可能今日或者聽日就應該捉㗎啦。如果係咁樣，之前可怡都係嘅。你要強調一樣嘢啊！你呢個姑仔肯定同個老爺一路嘅，我同你講啦，肯定一路嘅。呢個要問下先啦。玩到溶爛嗰種嚟㗎啦，話俾你聽啊！你咩同你個女先啊？瞞住我哋偷偷嚟咁報警，我哋都話啦，我哋可以下一個好將啲事傾啦，係咪先？點傾啊？仲有咩好傾啊？我同你仲有咩好傾啊？你都係人哋媽咪嚟㗎，呢個係你親侄女嚟㗎，你點解可以咁樣做㗎？你咁樣搞我家公，你都傻嘅，你點樣？你咁樣搞你個家公，你係個奸夫嚟嘅，係咪先？家公話俾你聽，奸夫你都諗埋出嚟。你真係個奸夫，你信唔信啊？你哋可能經常咁樣搞㗎啦。如果唔係奸夫都係有條件，有條件就邊有條件？一米啊！阿梁仔，你幫我攞個回執過嚟。我琴日已經講咗啦，你好唔對路啊！你一直係企喺你家公嘅立場喺度反對，你話喺度傾個真相。琴日已經咁多人同你傾啦，你最後你都係話我要真相，但係你唔俾人查，你係咩目的啊？而家你一定係同個家公係唔係同嗰個老爺係有嘢嘅？你哋識得咁樣去諗，係咪你哋自己都有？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你嘅侄女咧，以前你未有車過佢過去玩嘅，你嘅侄女你以前未有車過佢玩嘅，而呢次一車過去玩咧，就俾你老爺玩。咁你話有乜可能有得咁巧啊？我隔阿嫂唔同我講，我都唔知。我嫂打電話同我講，我先問佢。明白，你一上嚟就話要尋求真相。你點解會咁樣就係過去啊？369如果你有本身你可以查出你上報咗㗎啦，話俾你聽啦。嘢清白，但係點解你都係姑姐㗎？話俾你聽。我識得嗰啲姑姐姑媽都係好愛自己嘅侄女嘅，你又真係㗎，你唔知係一隻咩鬼嚟嘅話俾你聽啦。所以我話佢份人啊，真係冇啲良心㗎，真係佢都自己做。不如咁樣啦，叫你個女俾個女，你有良心啊！幫你仲少咩？咩叫良心啊？點解要你上嚟咧？點解而家要上嚟咧？如果好良心，你幫咗啲乜嘢？不如咁樣啦，我問下你，你幫咗啲乜嘢？你直接講啦。你自己講啊！你起屋又俾錢，你裝修又俾錢，係咪先？買車又俾錢，俾幾多啊？俾阿乸撈埋幾廿萬，30幾萬。有冇啊，大嫂？係啊，我同佢借，我冇話佢唔還喎。嗰時啊，要翳佢、跪佢、拜佢咁樣同佢借㗎。錢你都唔可以話咁樣又可以掩蓋。我問呢個重點，呢個7歲女仔嘅媽咪，我問呢個重點，佢個老爺有幾多個仔？佢老爺咪得佢個一粒仔啦。有冇女？有啊。
咁啊肯定啦，呢個女人肯定係咩㗎啦？肯定係勾老爺㗎啦。咩勾老爺啦咁？因為一分錢都唔想分出去啊嘛，俾啲女啊嘛。小婉啊，小婉，我琴日都講啦，佢認為摸下冇事，咁佢咪一日到黑俾個老嘢落摸，佢先講得出呢句話噶嘛。你老實講有冇乜過？有實講你自己有冇俾佢啜過？有冇啜過蟲？你有冇生蟲？你嗰度？可能啦，係咪先？你點樣可能點解你覺得咁正常啊？點解咁你覺得正唔正常？佢有條蟲游咗入去嘅，佢幫你啜翻條蟲出嚟，你覺得正唔正常？你有冇生過蟲？我問你呢個7歲小朋友呢個媽咪，佢呢個老公係咪好懦弱嘅人嚟嘅？但係你係咪咁樣咧？我哋有冇睇到呢個7歲小朋友呢個媽咪？我問下你，佢呢個人個老公係咪好懦弱嘅？佢淨係咁講啦，佢有冇咁做啊？西本嚴嚟㗎，咩都聽晒佢㗎。咁啊係咯，咁啊肯定同老爺有路㗎啦。一般咁樣細路都係咁㗎啦，係咪啊？你哋做大人嘅時候，好懦弱嘅，聽晒説話㗎，咁佢肯定同老爺有路㗎啦。咁樣。氹細路仔嘅點樣咯？其實我覺得唔需要同嗰個咩姑仔定係咩，我都唔知佢邊個。我兩面點好惡啊！呢個閪仔啊，粉腸王，你話睇你個兩面容好溫柔，點知你咁鳩惡嘅？我惡乜嘢啫？嗰個阿嫂啊，你唔使理佢噶，佢而家點解要掹你上嚟咧？佢就係想阻止你去報369，你明唔明白？佢報咗啦，一報咗咪立案嘅呢件事，我想問下。佢而家未拉啊嘛，佢以為可以冇事啊嘛，切數，其實冇得切噶，冇得切噶，唔使諗啦。冇得切㗎，絕對立案㗎。你到底識唔識啊？呢個小帥？放心啦，佢好快揾佢傾偈噶啦，揾佢嗰個老嘢傾偈噶啦。應該要立案，唔係㗎，有律師如果要揾嘅話，好似你問我哋之前有個人連過上去啊。唔使律師，絕對立案。阿嫂你就去加埋呢一個。我話俾你聽啦，其實對於小朋友呢啲咁樣嘅係零容忍嘅。係啊。我同你講真係㗎，小朋友天使嚟㗎，真係你真係㗎。佢話冇聽到小朋友咁樣，個心入邊都好難受㗎，同你冇關係，你個心入邊好難受㗎。佢都係人哋阿媽，你知唔知我同佢講？佢同我點講啊？佢叫我唔好衝動啊！你話咩啊嘛？有咩衝動啫？我哋要將啲事搞清楚係咪先？真係好敏感對清楚。你可以搞清楚，你再講翻清呢個字。過去。你上嚟話搞清楚，我同你分析咁多，你根本就唔想搞清楚。你掛咗我電話咯。而家你係講成幾日都係呢啲內容。我同你仲有咩好講啊？我唔給你錢。你哋再咁講嘅話，我真係可以告你哋誹謗㗎。點解？你快啲告啊！你快啲講聲啊！話俾你聽啊！你睇下一路係咪講嚟嘅？我同我老爺有路係咪先？我可以告你哋誹謗㗎，你哋。咁你到底同你老爺有冇路啊？你講啦。你唔告係狗嚟㗎啦，係咪先？絕對有路，絕對有路，我講嘅。你俾你講晒，咁你到底有冇用啊？有冇路啊？嗱，呢個哥哥仔話你絕對有路，佢講嘅，咁你到底有冇路啊？你講嘅，我可以告你誹謗。絕對有路。你講。咁你到底有冇啊？佢又話絕對。有冇狗上下坑啊？你兩個。話俾你聽，公屏上啲人認為佢有路嘅打個1，認為佢冇路嘅打個2。嗱，你睇公屏啦，你睇下啦。你講講。你想講咩啫？依家佢哋一路都係咁樣屈，你哋都係姓屈嘅。唔係屈啊，1萬人。其實啲嘢我都唔想同你哋講咁多。你唔好話姓屈啦，你我話俾你聽，你諗住咧，你諗住保你老爺就係保你，因為你就係我係諗住幕後主使。而家我哋係車你一場，大家都冇計咁多，大事化小，係咪先？係你車你侄女過去俾你老爺玩嘅。呢個7歲媽咪，呢個7歲小朋友嘅媽咪，你要記住一個重點，係佢車你個女過去俾佢老爺玩嘅。所以咧，我話俾你聽，係佢喺幕後做咗呢一切，佢係有罪嘅，佢比你老爺仲大罪。佢一齊，佢哋兩公懷疑你哋呢啲夢想夫妻一齊有坐。阿嫂，33萬我唔使你還啦，你冇搞咁多嘢啦，好唔好啊？一定有路啦，咁樣講啊！而家揞口費出埋嚟啦。哇，真係啊！33萬唔使我還喎。係咯，咁你到幾時還得到俾我啊？你有個人問你啊，有個人問你。你個女啊，阿姐姐，你個女咧係咪你個老爺嘅？呢個唔係我講噶，呢個咧我哋直播間有個叫香雅妹嘅，佢問你個女係咪你攞氣嘅？你到底問你一齊嘅時候，係咪你老爺㗎？個仔都可能。你個女係咪你老爺㗎？我可唔可以舉手問？你聽我講，你到底有冇食藥？阿小英問呢個落咪啦，嗰個因為有個土仔個老爺搞大㗎啦。你到底有冇拉佢食藥？我問你，你到底有冇拉佢食藥？食飯都食食藥嗰個就係啦，嗰個你冇食藥嘅老爺㗎啦。唔係，我想問一句得唔得？我問完我落去啦，因為我想問你，因為點解你唔去還呢個老爺清白，寧願攞30萬出嚟揞口費，你都唔去還呢個老爺清白？我就問你呢句。尋日直播間有個叫佢老身保食藥嘅嗰個家公，你要唔要連下上嚟？你回答我啦，因為你回答我啦，點解你寧願出30萬揞口費，你都唔去還你個老爺清白？唔係我話出30萬揞口費，係佢都還唔到俾我。你冇理，點解你而家寧願過30萬出嚟，你都唔肯講？因為我哋唔想將呢件事搞大，係咪先？你身有事啊你！大家好啦，尋日個家公，尋日嗰個家公有冇入我直播間？我睇佢應該順德印女嚟嘅，佢應該經常入我直播間啲嘅人嚟噶啦。有冇食藥嗰個人有冇走上嚟？走上嚟評論呢個新抱？
到底有冇路？而家已經唔係話你玩唔玩大啦，你已經係玩到太大啦，已經係收呢個姑仔，呢個姑仔絕對係同共犯嚟嘅呢個。佢入邊會有咁好死啊？你話佢啊嚇絕對係共犯。33萬，我以為佢33萬好巴閉啊！嗰個係你親侄女嚟嘅陳桂芬，你依家啊嚇唔好話你33萬唔使我還啊！你就算俾300萬我啊，我都唔要啊！你竟然啊中咗咩紅棍啊？對你個侄女做啲咁嘅嘢，你點解咁樣做啦？對你有咩好處啊？我哋大家都唔好過係咪先？面咗就面咗，面到面都面咗咗，係咩意思啫？你個親侄女啊，係咪啊？唔通你好享受？唔通你好享受你嘅家公搞你個女？咁你想點玩啊？你想點玩？你講啊！你點解唔出聲啊？你冇嘢講啊！依家講咁多嘢有咩用啫？你都話唔係咁樣啦，咁佢一路就話冇報，咁已經報咗警啦。你想點？因為咧，依家要已經報咗啦，坐嘅咧，我你同你講咧，係咪先？因為我話俾你聽，唔單止你老爺要入去坐，連你都要入去坐。你洗腳同我有洗乾淨咩關係啫？嘅25啦同我有。咩關係啫？你哋都係姓屈嘅，屈得就屈嘅。唔係屈啊，唔係屈啊，真係唔係屈啊！呢個問題咧就係係你為咗氹你老爺開心，一針一針俾我你同佢講一講，講，將個小朋友車佢過去俾你老爺玩嘅。一針一針俾我講一講。我篩11問上嚟，我都問你兩。喂，我想問下呢個姑仔兩個問題嘅啫。第一個問題，首先我記得頭先你話你帶個小朋友翻屋企噶嘛，係嘛？然後你話俾我聽，你個老爺倒瀉嘢，然後之後整個小朋友先幫佢沖涼嘛，係咪？唔係，係我帶我個侄女過嚟同我女玩，咁個小朋友咧飲嘢嘅時候倒瀉到自己。講完，我問你第一個問題，你去咗邊啊？嗰一日嗰陣時候。喂，倒瀉咗，點解你個女倒瀉咗？你個女冇濕身咩？唔係，聽埋我講先，一陣俾我講埋先，俾我問埋先。你去咗邊啊？就算沖涼，點解會你老爺去幫佢沖？你去咗邊？我出咗去啊嘛，咁倒數第一咪出聲。你出咗去？有一齊玩。我問你，兩個小朋友點解濕一個唔濕一個？你答我。點解濕一個唔濕一個？咁佢自己倒濕自己嘅身，點解話一定要倒濕兩個咧？第二個，我想問下女女嘅媽咪，我想問下你借嗰30幾萬係幾時借㗎？咁啊，我舊兩年嗰時啊，咪裝修嗰時啊，借咗下喺屋嗰時借咗。即係早1-2年啦，係咪啊？係咪咁嘅意思啊？係啊，又要貴又要翳咁樣借㗎，你以為啊？佢咁縮骨嘅人會咁樣唔知啊？唔係啊，呢個冇錯，我想問下你啊，呢個7歲小朋友呢個媽咪，你個女有冇講過有飲汽水濕身呢件事？有冇呢件事？咁係有呢件事啊，打寫咗啊嘛。但係啊，你知唔知我啱先都講咗啦？佢係點樣啊？嗰個老人仲係點樣去做㗎？檢咩查啊？唔係啊，我知道呢樣嘢，點解你係淨係濕咗你個女，佢個女冇濕咧？佢話冇啊，佢女可以乾手淨腳㗎。如果啊調轉啊，佢女咁樣係佢女啊，佢都唔會冷靜啊，成日叫我冷靜冷靜。我又多問一句啦，佢個女幾多歲啊？請問2個咁上下大啦。OK，得啦，我想問下呢位叫咩姑仔啊？係咪啊？姑仔，我想問下你，點解你老爺幫佢換衫換褲？咁佢個表妹或者表弟啦嚇，應該叫乜叫啦？係咪先？表妹啦，佢個表妹或者表姐咧，點解唔幫手換？佢幫住佢睇住佢兩個，咁我就你明唔明我講咩啊？姑仔，係咪姑仔啊？你明唔明我講乜嘢啊？係啊。點解？我想問下，點解個老爺幫佢換衫？你仲有你個女喺度噶嘛？我女你自己冇懷疑嘅咩？你自己冇諗嘅咩？係咯，點解要支走你個女啊？咁冇理由住喺個女嗰度喺度玩佢㗎？點解要支走你個女啊？同埋我話俾你聽，呢個姑仔，我梗係冇跟住入去啦，係咪啊？我同埋呢個姑仔，兩個小朋友喺度濕身嘅，即係有兩個小朋友喺度玩㗎嘛，係咪啊？咁你一個濕身咗去沖涼乜嘢都好啦，咁你另外一個小朋友點樣安置啊？咁你老爺都帶咗你個侄女入去啦，咁你嘅女咧唔係一齊玩嘅咩？佢話自己喺廳嗰度玩啊嘛，佢一個人喺廳嗰度，本身2個人喺廳嗰度玩嘅，玩下佢整濕咗，我老爺。我話俾你啦，姑仔，你自己講嘢咧前言不對後語啊！仲有第二樣嘢，我極有可能你特登攞借嗰30幾萬咧。你攞嚟做其他嘢嘅，一早已經謀定咗你阿嫂個女。咁我做幾廿萬，佢係唔係一次性俾佢㗎？一早係知嘅，你一早知你老爺咧有呢個興趣啊！話俾你聽。你到底知唔知？知咩啊？你話你唔知嘅係咪？我唔知乜嘢意思。你嗰個所謂家公啊，嗰啲品行啊，一早有呢鋪癮㗎。肯定冇啦！你唔會咁唔係人啩，陳桂芬？你揾自己個侄女咁樣嚟搞呢啲嘢？算啦，拉埋佢啦，呢個姑仔有份嘅。唔好太過分啊！你有冇人性啊？兩個細蚊仔，你自己諗啊！呢個姑仔，你自己諗住打完場講呢個故事出嚟，你自己都講唔通啦。我嚟講兩句好嘛？我嚟講兩句。你講咩啊？你講咩，哥哥？
我覺得呢位兄台講得好啱啊！呢個姑仔佢絕對係有份嘅。我懷疑咧，佢同佢嗰個老爺絕對係夾埋嘅。你又知點樣夾埋啊？點樣夾埋？你又知點夾埋啊？咁你咁我侄女同我女點解夾埋？係咪先？點樣夾埋？你係咪夠鐘食藥嘅？佢肯定係喺度專登幫個老爺講説話係咪？我問你啊，係咪夠鐘？佢真係嗰個食藥嗰個啊，小賢佢真係食藥嗰個啊。我聽到佢把聲係你夠鐘食藥。哦，琴日嗰個係喎，我聽得出啦。你夠鐘食藥係咪？喂，你食藥，你個仔冇發現呢件事啊，阿叔。咩啊？咩？我個仔啊！你唔使咁認啊！我聽咗你把聲。你夠鐘食藥未？食咩藥啊？我好正常，我食咩藥啊？你唔使變聲啦你唔使啦，你夠鐘食藥未？我都叫咗你食藥㗎啦，係咪啊？食咩藥咧？你叫我食咩藥啊？嚇？你講啊！你唔使啦，係咪順德話都係差唔多嘅？小賢有冇聽錯啊？我話係咪順德話都係差唔多嘅，所以聽錯啊？係咪嗰個叔嚟嘅？應該係啦。不如指翻上邊先啦。咩啊？邊個叔啊？你哋講緊咩嘢啊？嚇！你唔使講啲嘅啦，叔，我死我都認得你啊！咁都俾你哋認得出嚟嘅，真係啊！咁啊，肯定係啦。著死啊！你練上做乜嘢啊，叔啊？你寫你個仔未發現啊？你個仔未發現嚟㗎先。唔係啊！佢講第二三句聲，我係認得佢把聲，佢死扮晒嘢，走上嚟做評論員。咁做咩咁樣？你哋都認得出嚟嘅？我想問下你哋點樣認得出嚟嘅咧？你問啲人啊！唔係你講句食藥嚟聽下，食藥。食藥？食咩藥啊？你又要食藥，我唔使食藥。你叫你個新抱食藥啊嘛？哎呀，唔好講啲衰嘢啦，仲講我新抱衰嘢做乜先㗎？唉，咁啊，肯定係佢啦。嗱，唔係啊，嗱，你對你唔識你嘅，你走上去評論，你評論啲乜嘢？我覺得呢個古仔有啲懷疑咯，值得懷疑咯。哦，即係以你嘅經驗，你個姑仔咧就同佢家公肯定係有羅嘅。係啊。以你嘅經驗係咪？你咁講嘢，我可以告你哋誹謗。你講俾我知，以你嘅經驗，你覺得你個姑仔同佢有羅，係咪你嘅經驗？誒，你去 check 下你個女嘅 DNA 先啦，講埋咁多嘢。唔怪得知咁好死啦，大嗱30幾萬唔使我還嚇。陳桂芬原嚟你就係咁樣係嘛？你唔可以咁亂咁估㗎。你咁估咗大家都個挑出我哋嘅仇恨啊！你啊，咁樣啊？嗱，家公你自己話一句啦。佢話佢個老公好似個鵪鶉咁聽晒佢説話嘅，咁啊肯定係啦。可能佢老公唔得嘅都唔頂啊。佢話一啊，佢老公就唔敢話二㗎，正係妻管嚴嚟㗎佢。阿姑仔，你不如講翻啲實話出嚟啦。講完啲實話出嚟，你睇下人哋點諗啦。嗱，呢個7歲女仔嘅媽咪，你冇錯，我問一個重點，一個7歲女仔嘅媽咪，佢有冇奶奶嘅？佢有冇奶奶嘅？咁啲粉絲，已經唔喺度㗎啦，佢奶奶啊！唉，咁啊肯定係啦。走咗埋啊嗌佢冇奶奶嘅，佢冇奶奶嘅，咁啊肯定啦。佢嫁已經唔喺度㗎啦。倒數第一米嘅家公，你又冇老婆嘅。嗯。你評論下有冇機會？咩有冇機會啊？阿個姑仔啊？冇錯。你去 check 下個女嘅 DNA 先啦，喺度夾又話誹謗又乜嘢？你覺得？佢同阿個家公，阿個家公肯定，佢同阿個老兄肯定有路㗎啦。哎呀！因為你都成日係咪你都係咁樣㗎？你咁講啲嘢，你咪生日講我啲嘢過去啦吧？我而家都不知幾舒服，我啲幾掂晒啦，我啲你唔使擔心喎。我同你講，你係咁樣嘅人，唔代表人人都係咁樣㗎。哇，叔真係高手嚟嘅，一晚就搞掂咗。真係唔好失禮我哋陳家啦！你咁樣嘅人嚟㗎你啊！你又唔好咁認咯，係呀，咁大大方方認佢咪算咯。好似你咁係咪？係啊，咁做得出嚟怕咩認啫？佢，唉，真係。你聽唔聽到？做得出就怕乜嘢贏？如果你同個家公喺埋一齊冇做嘅，你就死條佢。唔好做㗎，唔好做。咩啊？呢個直播間依家好似破案咁樣嘅。我都唔知。你要叫佢，我話俾你知。我分分鐘啊，阿叔啊，分分鐘上邊個靚女啊，個新抱啊，同佢個攞氣就叫埋，然之後生咗個女啦，然之後就咁大啦。
佢個結局咧就係你以後嘅結局啦，你知唔知？唔係嘅，點誒？佢同我唔一樣嘅，佢同我唔一樣嘅。一樣嘅，你問一問佢哋係咪一樣？佢生個女啊，我生出嚟個可能係仔噶嘛。咁即係你嘅結局就係咁樣啦，係咪？嗱，話佢咧，我講咗幾次叫佢個女去驗嗰個 DNA 咧，佢一直都冇出聲。咁咪就話佢身有事咯，我啲話佢同個老兄肯定有露谷麥噶啦。第二個講咧都冇咁有力啊！呢位倒數第一位講嘢特別有力啊！佢唔單止有力啊，佢啲力多到叫個心口要食牛肉噶。你係咪自己都係咁樣嘅人咧？係啊，講咗俾你聽啦。一個二個都係咁樣，其實有區別㗎，因為咧呢個下邊嗰個叔咧，係咪你自己都俾人呢個叔咧，佢話咗佢係生仔嘅，你個係生女嘅，都係有區別嘅。即係決定呢個，我見如果你咁講嘅，你肯定係嬲個細佬哥咯，阿叔你自己好自為之啊！到時候如果唔係啲雞仲死火，你仲練上你仲練咪仲評論完先，整下整到咁樣先，仲專登扮嘢啊！我一聽出你把聲咧，仲死扮嘢添啊，叔你！我仲諗住扮晒省聲烏啦，咁都俾你哋認得出嚟，真係。佢仲變聲啊！係啊，佢仲扮係啊，唔鹹唔淡嘅粵語啊，真係嘅，講廣州話學人嚟個叔。係啊，唔鹹淡咁樣講幾句，就即係喺度放下煙霧彈咁樣迷惑我哋，係咪先？佢一連上嚟，佢咁佢都夾得出嚟。咁我話晒後生嗰陣都喺廣州碌過幾年噶嘛，你真係當我唔識講廣州話㗎，真係啊！你唔好講啦，如果唔係人哋捉鳩就有你坐監啊！話俾你知啊，叔。咁未到坐監嘅，佢就絕對未到坐監嗰一步嘅佢啊。未啊，佢光明正大溝啊個新抱。係啊，佢嗰啲你最多話佢道德敗壞嘅啫。咁上邊最1米嗰個就唔係啦，嗰啲啊真係要踎監嘅。阿姐姐，嗱，見阿叔咁陰檔。你要屌你都屌個姓練噶係咪先？你屌個蛙鬼仔，你又真係仲衰過我100倍啫！拉佢打靶都唔過分。亂咁嘴咁都係為咗係啊！佢搞個蛙鬼仔，你知個蛙鬼仔幾多歲啊？7歲㗎咋個蛙鬼仔。係啊！我都做唔出咁賤格啲嘢，我最多係咩啫？最多係我都警告你哋，我都警告你哋唔好亂咁噏嘢。嗱，我哋唔好話點噏啦。咁連阿叔佢都懷疑你，佢咁淫邪，佢都懷疑你。你懷疑你有咩證據？你因為懷疑，你夠唔夠膽將你個女去驗下 DNA？你講咁多做咩啫？我直兜嗌你係咪有咩把柄俾你個家公捉住？跟住你連阿叔啊，佢都分析得透透是道啊！其實你做一個協助者你有份去幫阿個老兄去設計。我同你講啊，我有錄屏㗎，我有錄屏㗎，你哋亂咁嘢講嘢，我哋可以告你哋誹謗㗎。係啊，你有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唔使你錄㗎，呢度你隨時都可以㗎，你去告就得㗎啦，你去告就得㗎啦，你唔好餵狗嚟嘅。唔使諗啦，呢個姑仔話俾你聽啊，369咧一定報噶啦。不過咧拉唔拉到埋你咧，就等個369話事啦。你都唔諗下你係一個點樣嘅人？你唔單止道德敗壞，你仲心地差。你知唔知嗰個係你侄女嚟㗎？你如果你對側邊啲人，你都仲話嗰係你親侄女嚟㗎。自己良心咧，你點樣對下一代？你係一個人嚟嘅咩？你講啲説話都冇嗰個誠信度啦！你一個道德敗壞，而且仲係一個人品極差嘅人，喺度一口一個誹謗喎。臉神型㗎啦，靚女嗱，我費事同你哋講咁多啊！我係一個過來人，係咪先？咁樣，人多蝦人少。你一個過來人有咩多蝦人少啊？我話俾你聽，我係過來人，我自己同我新抱係有個版體㗎啦。你係100%同你個老兄係有亦有警棍啦。我話俾你聽，你絕對係心術不正嘅。你哋有警棍唔代表人人都好似你咁㗎，係咪先？你咪人人好似你咁啊？呢個世界咪亂啊？咩嘢都講得出，咩嘢都噏得出啊！姑仔，你識講喎，呢個世界會亂喎。你老爺嘅視金肉緊。呢個世界會亂，你就係搞緊亂呢個世界。如果你冇份嘅話，點解你要對你老爺嘅視金肉緊？你答我呢個問題。我話俾你聽，你自己嘅生活你都搞，仲喺度污衊嘅人哋，係咪先？咁咪自己老爺一樣啦。我做得出我認啊！你依家做喺點認吧？我話俾你聽，你認一句咧就捉你老兄就算數噶啦。我哋唔希望一家人啲事情搞到咁難睇，係咪先？喂，姑仔，我都係認真問你一句啦。一針頭先咪問咗你咯，你夠唔夠膽將你個女去驗 DNA 啊？佢梗係唔夠 DNA 嘅咩？你到到而家未答嘅喎。佢使乜驗啫？佢自己一清二楚啦。佢已經俾咗答案我哋啦。我費事同你哋講咁多啊！我費事同你哋講咁多啊！你哋自己喺度做核突就自己核突啦，係咪先？講得咁咩？自己做過咩事自己知啦，係咪？講咁多嘢，費事同你哋講啊！你睇下佢對佢老爺啲事幾肉緊係嘛？係嘛？琴日又上嚟講，今日又上嚟講係嘛？係嘅，我都話佢兩個有路啦。係啊，一於揾阿 Sir 足夠喺佢個老兄算數啦。捉佢個老兄佢係肯定認噶啦，佢仲點認噶咩？你咁有正義感嘅阿叔？其他人唔信啊，信得哥哥你講嘢一定有人信。唔係主要佢太過分啦，佢蛙鬼仔都唔放過係咪先？呢啲
你自己同個老閪舔幾就算數啦，係咪先？你話知你係幾到個天翻地火，你咪幾蛙鬼仔噶嘛，真係咁係啊，個蛙鬼仔得7歲咋，阿叔得7歲嘅蛙鬼仔。道亦有道係咪阿叔啊？係啊，點樣整得落手嘅咧？真係咁撲街嘅佢真係。哎呀死火啦！你唔好講呢個啦，阿叔。哎呀呢個阿叔啊，阿叔啊，其實你唔好講咗話哇風波就好㗎。有正義感㗎，阿叔啊。即係咩意啊？唔係你聽我講咧，如果佢個仔唔係咁樣，佢應該都唔會做呢樣嘢嘅。老實講，你會唔會阿叔？我梗係唔會啦，我做咁絕對啲嘢真係㗎。唔係啊，你個新抱啊。我個新抱我都同你哋解釋過啦，主要係個仔自己又唔得，係咪先？咁啊個新抱唔通好似守生寡咁咩？係咪啊？咁哎呀係總之係有啲嘢好啦，咁又想係嬲個後㗎嘛。不過我叫佢食藥㗎，咁佢自己唔食啫嘛。咁我想問下阿叔，最後點樣？你嬲過後，你後尾你又話你後尾又話俾人知叫佢食藥，咁你到底點㗎？你個心點諗㗎？咁嗱，我諗下啲人唔得㗎，咁所以我叫佢食藥，咁我喺出邊咪揾個第二女人幫佢生嘅咩？咪有嘅咩？點知原來佢呃我啦，佢自己唔食藥啦。唔係阿叔嗱，我哋唔講之前啲嘢，我哋講依家啲嘢。咁係依家係咪決定咗生啫？咁梗係生啦，咁艱難有 help 係咪先？你點講都係。咁啊，叫你做阿爸定叫你做老叫你做爺爺啫？咁啊，梗係叫我做 hea 啦，係呀。總之我以後我同個新抱斷絕啲關係㗎啦，咁會幾好陣㗎啦。我即係有兩間屋仔收下租咁嘅。咁你以後揾唔揾大姐仔先喺出邊？咁係呀，咁如果真係需要嗰陣，咪啱 feel 嘅咪揾下咯。咁如果你揾嘅，你新抱又唔制㗎咯喎。係咯。點到咁滯咧？我而家同佢撇清關係啦吧？你睇佢撇清咩？抵你？哇！我過香緊6 B 佢個名㗎嘛，佢仲撇唔清啊？佢應承我㗎嘛？阿叔，我想問下，咁你個仔點算啊？佢個仔點知㗎？我同佢講到明啊，當冇發生過，個細路啊當佢個仔㗎啦。唔怪得啦，終於擺平咗。咁但係咁到時候佢個心唔舒服咧，到個心唔舒服見到你，佢愛上咗你咧，阿叔咁點算啊？咁我唔俾佢知咪得咯，我反得乾淨啲、隱蔽啲咪得咯，係咪？咁佢揾機會，佢又想你俾你反，咁你點算啊？唔反喎，仲夠膽咩？就反一次五頸棟樓啦，仲反啊！真係，你以為我真係好多身家㗎？反次五頸棟樓。喂，講時講啦，嗱叔，我問你，我問你，其實你哋冇理由係淨係反咗一次，佢係有咗。你反咗好多次嘅，你唔使講啦，你唔好話食藥啊。係反過好多次，咁我又係叫佢食藥㗎嘛，咁佢自己唔食法，佢有乜計先得㗎？哎呀，我本身係叫出邊個女人幫我生㗎嘛，佢邊度諗住叫佢幫我生嘅咧？我落去啦。我諗唔明啊！呢個阿叔啲嘢，你諗唔明？係咁，佢算擺平咗啦。其實阿叔你都好醒目嘅，真係你都好醒目嘅。醒目仔嚟嘅，咁多戰真係嘅。咁成年人嚟噶嘛，係咪先？自己做錯嘢要負責噶啦，要諗辦法抹乾淨個屎忽噶啦。你聽我講啦，你揞實啲啊，唔係你個仔好麻煩嘅。咁你到時候好實啦，你唔好同我周街唱就得啦。唔係，咁你到時候做。阿叔你又冤禮我啦，我喺度我點樣周街唱話？唔係，即係我嘅意思，打個比方，你唔好唱我就得啦，我個仔唔負知噶啦，今日。咁我問你啦，咁你滿月請唔請我呀？話請你啊，請你去冇所謂，你唔好到時喺我個滿月酒度直播咁啊，全世界知喎。嗱，叔我話俾你聽，仲有一個風險，你有可能生嘅係女孫嚟嘅喎。咁啊點啊？女孫咪女孫都冇所謂㗎。我都唔明佢哋嘅。咁你仲第日又要同佢搞翻個男孫翻嚟嘅咯喎？哦，我又唔係啊，啲重男輕女啲人嚟嘅，咁咪究竟有個咪得咯，係咪先？係冇所謂啦。都唔知印有你有係真嘅。印有你有係咪啊？喂，講咩啦？阿哥做乜講我好似我做主角咁噶嚇？走咗佢哋可能走晒啦！正話阿哥嘅姑仔走埋啦。你應該走啦啩？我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㗎？係咪我嚟㗎？唔係我嚟㗎嘛？啊你好，係咪我小圓？係你啊！阿新年上嚟咧，唔好講咁多啊，阿叔。哦，好，咁我落去先啦。係咁先啦，阿叔啊。